嗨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嚟阿 Amanda 頻道啦。咁我今日咧就係想做一個主題，就係大家一直都要求咗好耐啦，就係我嘅 room tour 啦。咁其實咧我間房咧就冇乜嘢其中一個原因就因為咧就係要搬屋啦，所以咧呢間房已經俾人執得靚靚仔仔嘅樣啦。其實都仲係幾亂嘅，都比較顯示咗我個人嘅性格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片啦！都話咗我間房冇有睇啦，不過我就係搬去新嘅租屋啦，咁可能到陣時咧就會有完完全全唔一樣嘅空間。如果你想睇我新租屋嘅開箱片嘅話，記住喺 comment 嗰度話翻俾我聽啦。如果你中意呢啲片嘅話咧，記住幫我 like 佢，分享俾你嘅朋友，同埋訂閱我咯。好煩啊！我之前咧叫我朋友幫我剪頭髮嘅時候，剪得有少少好似左右兩邊唔對稱啦，然之後咧我再指後夾攣嘅時候咧，夾到左右兩邊唔對稱啦，所以我就覺得好煩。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。介意嘅話就冚埋一邊面，咁啊呢邊又靚又攣，冚埋另外一邊面就比較自然少少嘅攣。哎呀〜